係咪地圖啊？地圖都冇咁大隻嘅。跟住呢個係德州鼠蛇，大家見唔見到佢仲喐緊啦？因為個手指可以撳落去嘅。跟住仲有一個蘇卡達佢嘅標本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Penny， 大家睇下我今日喺邊度？去呢個石排灣郊野公園。我點解今日嚟呢度玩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我而家開咗一個兩棲爬蟲館啊。其實之前咧，仲係圍欄嗰陣時咧，我都要入嚟裝過下嘅。咁佢而家咧就正式係對外開放啦。覺得咧非常之好啊！澳門咧都終於有一個正式嘅爬蟲館啦。唔知佢嘅範圍會有幾大啦。好啦，而家就去睇下先。兩棲爬蟲館。好啦，而家就入去睇下先。呢度咧就有個開放時間啦，兩棲爬蟲館。咁我而家開放時間咧就係朝10晚5嘅。咁大家記住呢度咧係逢星期一休息嘅呢一個公園。因為個手指可以撳落去嘅，跟住仲有一個蘇卡達佢嘅標本啦。呢度嗰個係咩咧？土蛙喺嗰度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呢件係咩咧？黃氏樹蜥，邊度啊你？睇咗一圈都見唔到佢喺邊，算啦，下一站。呢隻澤巨蜥。其實早幾年嗰陣時咧，佢係有人養嘅，然之後咧佢走咗出嚟咧，跟住俾民署執咗之後養到而家嘅，就係佢咧。呢邊咧係一隻黑白藍尾蜥，就喺嗰度啦，大家見唔見到咧？跟住呢邊咧就係入去嘅。呢邊有一隻佢嘅梅花頷龜，我喺網上面睇過咧，佢應該係嗰隻咩黃額龜啊，呢個可能係佢嘅學名啦。然之後繼續呢度咧就係鱷龜嘅標本啦。呢隻獵蜥咧，不過通告話佢暫時喺後勤區入邊休息，佢唔知喺邊度 hea 嘅，而家見唔到佢。呢度係啲墨西哥異尾獵蜥，就喺嗰度啦，大家見唔見到？跟住嗰度都有一隻，嗰度有隻龜，模型嚟嘅呢隻唔係標本嚟嘅，隻假嘢嚟。跟住呢隻係紅藍尾蜥，呢隻咧就係紅藍尾蜥啦，我都係第一次見呢一種蜥蜴。條蟒蛇，呢個緬甸蟒，然之後呢度咧仲有簡介一下蟒蛇嘅資料啦，會話俾你知點解蛇咧中意伸條脷出嚟啦。睇咗一圈都揾唔到嗰條蟒蛇喺邊度，有啲可惜見唔到嗰條蟒蛇。下一集呢度咧仲有個蟒蛇專屬嘅浸浴區，但係好可惜我仲未見到條蟒蛇喺邊度。呢邊仲有一區。呢個係藍氏石龍子，跟住呢邊有呢個角蛙、豹紋手工，呢個係粟米蛇，跟住呢個係球蟒，好重咗但係個蛇窿。哦，原來呢個仲有一條，哇！呢條大條好多啊！跟住呢個係德州鼠蛇，大家見唔見到佢仲喐緊啦？跟住呢度咧有個水龜缸，跟住特別有3種龜，呢個條紋洞胸龜、墨西比地圖龜、紅腹側頸龜，即係咪地圖啊？地圖都冇咁大隻嘅。跟住呢度咧就係一啲標本啦，可以俾大家認識一下。呢啲係鱷龜嘅皮膚啦，有個變色龍嘅皮膚啦。呢啲係
係蟒蛇蛋，原來蟒蛇蛋都幾大隻下噶。我而家咧就行完呢個兩棲爬蟲館出嚟啦，原來個陸龜咧今日冇喺入邊呢度咯，陸龜咧喺另外一邊，而家行去陸龜嗰邊，同大家睇下陸龜啦。我圍咗望呢度入邊咧，仲有一隻呢隻咧都係蘇卡達嚟。哎呀！我尋日咧諗住得翻啲片出嚟嗰陣時咧，先發現我喺石排灣拍嗰個片尾咧，竟然突然之間得咗嗰部分咯。所以咧，我今日同佢哋散步嗰陣時咧，就攞麥包嚟拍翻個片尾，同大家講一下先。Hello， 呢隻咧就係麥包。麥包咧係一隻東部嘅豹紋陸龜，而且咧麥包咧佢係豹公嚟。Hello， 講翻石排灣嗰部分啦，覺得咧。喺我哋澳門嚟講咧，其實佢都做得唔錯嘅，因為咧入去咧，你都見到佢嗰個造景咧，其實真係都係有用心去做啦，同埋佢啲設備咧都係做得唔錯啦，同埋佢嘅陸龜區咧。陸龜咧喺另外一邊戶外嘅地方㗎，覺得呢個有啲可惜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自己養開陸龜咧，我都係見到陸龜有咁嘅活動空間喎，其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呢一個爬蟲館咧，雖然咧地方就唔係好大啦，咁因為始終我哋澳門嘅地方本來就唔係大啦。香港都有爬蟲館啦，然之後咧大陸咁大嘅地方咧，唔同嘅動物園入邊咧都會有一部分嘅爬蟲館咧。到而家咧，我哋澳門呢邊咧都有自己嘅爬蟲館咧，所以咧我覺得非常之好啦。咁呢個咧係值得讚噶，係咪啊？另外咧都要提一提大家朋友仔啦，如果朋友仔咧想去呢個爬蟲館睇過咧，大家要留意啦。我有逢星期一休館㗎，就要留意啦。千祈唔好摸門釘㗎。嗰日品種都唔係好多啦。咁目前咧就係見到有2隻嘅蘇卡達啦。咁有一隻咧就係目前都未對外開放嘅。咁另外有一隻咧就係之前喺二龍口嗰個海外動物區啊。咁二龍口嗰隻蘇卡達咧，其實而家已經搬咗去路環㗎啦。如果朋友仔想去二龍喉睇陸龜嘅話咧，就千祈要留意啦，唔好摸門釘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先啦，希望大家咧都中意今集嘅分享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